係會直接晉身決賽嘅。係啦，呢個決賽係女子43公斤級嘅賽事啊嚇，好45公斤級嘅賽事可以直入決賽，咁啊恭喜咗阿楊奇瑜啊嚇。咁啊好啦，咁拉嘈接下來呢，我哋另一場嘅賽事亦都即將開始啊。不如我講講拳證先啦。拳證方面有黃思明師傅，裁判方面有張永亨師傅、江志雄師傅以及黃以玲師傅嘅。好啦，我哋首先歡迎南方嘅選手 ，Introducing first in the blue corner, fighting out of Mongolia, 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put your hands together for Akjin Angbaya。南方選手嚟自蒙古嘅安克色馬。And her opponent fighting in the red corner, fighting out of Chinese Taipei, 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put your hands together for Ye Hui Si。至於紅方選手嚟自中華台北嘅葉慧慈，咁啊都係嚟過打過幾次㗎啦，咁啊大家可能對佢都相當之熟悉㗎啦。呢場係女子45公斤級嘅初賽。好啦，各位觀眾、各位拳迷，歡迎大家收睇東亞泰拳錦標賽2025嘅賽事啦！哇 ，Nigel 又一年啦嚇，我哋又喺度同大家見面啦嚇。係啦，第9年同大家一齊見面㗎啦。係啦，都見證咗咧，就係呢個賽事產生咗好多冠亞季軍出嚟嘅。咁有好多我哋初期見到嘅金牌得主啊、銀牌得主啊，咁而家都變晒做教練。係啦，咁啊你睇到啦，好似中華台北嘅葉慧慈打咗好多年㗎啦，我冇記錯嚇。係啦，咁啊成績都相當之唔錯嘅。咁呢個安克巴雅咧，呢個蒙古嘅運動員啊，我哋都係第一次見到佢嘅啫。係。咁但係過往咧蒙古嘅表現咧非常之好嘅喎。哇！佢啲蒙古啲摔打好犀利啊！你有冇睇少佢啊？係啦，佢哋真係可以咧好靈活咁樣運用佢哋嘅摔打功夫喺泰拳比賽上面而係合法嘅。合法。所以而家係做得好好嘅。可能咧，因為即係蒙古人咧，可能係馬術佬啦嚇。我諗佢自細對摔打呢樣嘢嘅感覺比我哋一般強烈啲嘅。同埋佢哋嘅平衡力都係好，自細就已經非常之好啊！咁所以睇呢場啦，嗱一個就經驗好啲，一個咧，但係我未知佢點打嚇，我都想睇下佢係咪即係遺傳咗啲蒙古人嗰種摔打犀利啊嚇。咁所以呢場應該幾好睇嘅。係啦，同埋都要留意翻中華台北啦，佢哋越嚟越進步啦，因為佢哋裏邊嘅運動員即係中華台北嘅運動員啦，泰拳運動員越嚟越打得多係全泰麗嘅比賽啊。係因為佢哋都比賽多嘅，譬如世界賽好多時都見到中華台北嘅選手咧去參賽嘅，咁累積落嚟嘅經驗咧，其實係對佢哋將來嘅比賽好有幫助啊嚇。係啦，我哋重複一次啊，紅方嘅選手咧係葉慧慈，就係中華台北嘅葉慧慈嘅呢個即係短頭髮嘅呢個咁啊，南方嘅呢個就係蒙古嘅安克巴雅。係呢個都嗱，安克巴雅就喺高半個頭喎，高半個頭同埋都係好年青喎嚇。咁啊，我哋又佢唔係喎，佢教練係助手都係打得過贏嘅喎。係好勁㗎，係攞過金牌嘅。攞金牌㗎。咁啊，呢場由最輕開始對決啦，45公斤級開始啊嚇。咁啊，可能好多觀眾係都未必全部咁多年都有睇過晒我哋嘅東亞泰拳錦標賽啦。咁我哋都要講翻一次啦，係採取呢個世界賽嘅業餘嚟嘅。係冇錯，3分鐘一個回合，1分鐘休息，3分鐘嘅賽。咁其實如果3分嚟講咧，老實講對個運動員嗰個體力咧都負荷。都係啊，消耗幾大嘅。一般啊，我哋冇體力都用打2分鐘嘅，但係2分同3分真係爭好遠。係啦，我哋睇到啲運動員咧，而家係有戴頭盔，有戴護踭啦，咁同埋護頸嘅，全套安全裝備啊！好，第一回合比賽開始咗㗎啦。好啦，咁睇下咧，而家經驗豐富嘅葉慧慈啊，而家彈彈跳跳，先嚟個低數。嗱，大家都係試探性質啊！佢都好淡定啊！你睇下嗱埋嚟，佢經驗好啲啦，真係打得多啊嚇！係啦，咁啊兩個咧都係擺住咗個右裝嘅。唔係好急嗱，埋到嚟嚇，因為個高度問題，埋到嚟先打你啊！葉慧慈嘅高腳啊，都話打得好爽啊！幾好啊！頭先見到佢出咗左腳左勾啊，連隨帶勾嘅。嗱，用一個前撐嚟做開路，
嗱，跟住咧就打 1-2 入嘅。佢左腳幾好喎嚇，左腳擺前佢嗱幾下係啊，嗰個左右都幾好。係啦，嗰個距離感掌握得好好啊，咁所以啊，安拉巴亞想入嚟嘅，但係幾下都係俾佢逼翻轉頭啊。啊幾好喎，今年嘅葉慧慈唔錯喎，好佢條性好強喎。係啦，咁啊見到佢嘅步伐都好輕盈啊。同埋距離感幾好啊！唔到啊唔打你，因為佢唔係好高大，所以你埋嚟先打你啦咁。係啦，咁啊雖然安拉巴亞有高度上面嘅優勢啊，咁但係似乎就經驗係唔係好夠啊葉慧慈嚟啦。葉慧慈腳幾好添啊，晾起腳就數啦嚇。嗱，再嚟一個中數。安拉巴亞咧比較主動少少嘅，咁但係我都好似冇乜辦法啊。因為咧一般咧。即係比較高大嘅選手咧，通常冇咁主動啊，而家矮細嗰個主動先啊嚇。嗱呢個場呢個話調翻轉啊，即係葉慧慈好有經驗啊，細粒啲，但係埋嚟就打你。係啦，因為葉慧慈掌握都好好啊。係啊，佢打 second timing 啊，嗱等對方喐咗先，跟住咧佢就有空位咧就可以啊反擊㗎啦。係嘛，埋嚟就掃一下。嗱有博著，嗱幾下都係啊，嗱葉慧慈係打中咗安拉巴個頭㗎。佢唔急啊。嗱佢唔急啊嗱安拉巴嗱 1-2 啦，唔中啊幾下都。嗱葉慧慈前撐保持翻個距離，同埋葉慧慈嘅左假前撐再嚟右後手，打完走咗添啦，幾好身手啊，唔錯啊！佢左幾好啊，左腳真係幾好啊，左腳。嗱呢場比賽贏咗個就會直接進決賽㗎啦，咁就會同我哋香港嘅楊奇瑜爭冠軍嘅。蒙古嘅選手咧就開始攬啊攬咧，通常佢哋出大佢哋嘅，連續2個中數啊，咁但係都係唔應嘅。係應該再主動啲啦，直拳、勾拳唔中嘅。好嗱呢下都係嗨嗨地到嘅啫。咪葉慧慈好有經驗啊嚇，嗱留住力打，因為只要佢打3個 round 咧，嗱佢唔係好爆，唔係好爆住去喎，嗱到就得啦。而家兩個做咗個抱前嘅，抱前就上膝啦。好啦，由於有膝撞功夫啦，咁所以拳證係唔需要將兩個分開㗎。動作慢咗之後，拳證就將兩個分開啦。嗱，開始見到咧就安拉巴比較主動啲啦，咦，係咪見到阿葉慧慈就整個逼爭去嘆下添話？係啦，噗一聲之後，葉慧慈一個逼爭打中咗安拉巴下嘅。我哋啱啱咧見到啦嚇，咁其實大家都第一個 round 咧，大家都睇到啊嚇，即係阿葉慧慈咧就進步咗好多喎。係啊，佢進步咗好多，同埋佢佢打得好定，好定啊，真係好定啊，係好有信心。嗱，我唯一我有啲憂慮咧，就係佢體能嘅啫嚇，呢樣嘢嚇，因為唔係講少嘅真係嚇，即係希望佢 keep 得到回到氣咧，就爭好遠噶啦。係因為每個回合要打3分鐘啊，3分鐘對我哋普通觀眾嚟講，可能真係好短嘅時間啦。但係其實咧，做運動員嚟講嘅台上面3分鐘差唔多休息完啦，又嚟啦，係咪先？你嘅時間你要唞一唞咁就好快過1分鐘。息緊歐。第一個回合係南方領先。The winner of the first round is blue corner。啱啱公佈出嚟，第一個回合咧，南方嘅蒙古選手領先啊！贏咗少少啊，因為點解咧？因為臨尾嘅時候，我哋見到安拉巴比較攞翻多啲主動權啊。因為泰拳咧，始終都係要講一個主動權嘅。哇，兩個咧好密啊，打得好密啊，係啦，開除啦。嗱，因為葉慧慈而家知道自己呢個回合係第一個回合係落後咗啲分數嘅，咁所以就唔留。應該咧爭，應該爭好少嘅啫，我估就啊。係應該爭好少嘅咋。好啦，而家兩個做咗個抱前啦，葉慧慈係想打個爭擊嘅，個拳證係將兩個分開咗。哦，分開再嚟。係啊，果然呢場真係打得好激烈啊！激烈啦！嗱，由於咧就係第一個回合啦，係臨尾嘅階段啊，即係安拉巴亞都掌握到嗰個節奏，所以係有信心啦。咁而家蒙古選手係個決心係要打贏你嘅，呢個眼神好狠啊，完全嚇。係啦嘛，即係各有各風格啊，所以呢場好好睇啊！估唔到第一場就已經咁好睇啊！都冇停過，手腳都冇停過，埋就打。嗱，都睇到啊葉慧慈嗰啲防守反擊係做得好好嘅，好有效率㗎。溫都打得好喎，溫都。
因為見到佢一閃嘅時候就即刻咧就回敬翻嗰下都係好準㗎。所以我話我哋今年嘅協調好好啦，隨腳都好。係咁，所以就話雖然南方咧係贏第一個回合，但係應該都係贏好少分數嘅啫。好少，我覺得差唔多嘅啫，唔係差好遠。哇！我諗啊，因為有呢個身形上嘅優勢啊，一分開咗嘅時候，佢就而家即刻就向前衝㗎啦。都要小心啲啊，要維持嗰啲逼爭啊。因為咧一個唔覺意啊耳仔，嗱而家佢逼個耳仔嗰度嘅，打入去咧都嗡嗡聲啊嚇。係啊，一衝埋你嘅時候捱爭就好大件事㗎啦。嗱，安巴都好主動啊！嗱，一路逼埋嚟啦，佢應該知道有咩方法去對付葉維持啦。而家開始，因為葉維持咧，佢打完咧佢走左走右嘅，其實幾難捉佢嘅。咁啊，兩個開始咗啲拍實功夫啊！葉維持你做咩忙中啊？轉啲。咪就係我講緊嗰個問題，個體能嘅問題咯。係啦，係啦。澤鋒師傅第一個回合都講啊，最擔心葉維持就係個體能啊。但係而家都兩個都搏到錘啊！搏爭添啦，葉維持。係啦，中數。左爭右爭佢啊！嗱，一攬住嘅時候就睇嚟兩個都差唔多嘅。咁啊，權正就將兩個分開咗。哇！呢下重拳啊！但係葉維持又走翻出嚟，又嚟個爭擊。好，第二回合結束。第二個回合結束啦。咁啊，如果第二回合結束，如果話第一個回合係南方打得好啲嘅，咁我仍然都認為第二個回合都係南方打得好啲。佢主動性強啲啊，因為嗱都係同一個問題，葉維持就似乎個體力下降咗，其實技術咧就比往年好啊。即係你睇下黐身埋咧，佢已經起爭啊，用爭嚟批嘅。即係嗰個技術上邊係進步。係啊，嗰個技術啊、組合上面啊，同埋嗰個應對啊，同埋嗰個即係專注啊，都好過之前嘅。咁但係奈何對方嗰個即係體型啊，因為我哋有着數啦。講説話同場技力勝身材啊嘛，高一個頭咁你埋去打你係蝕底㗎嘛。同埋蒙古運動員就不嬲嗰個體能都好好嘅，哇！好似揸極都唔乾㗎。但你睇到㗎嚇，咁呢樣嘢我最擔憂啦。最後一個回合啦嚇，希望佢結翻上嚟，唞翻上嚟氣，上翻嚟。我哋都等緊呢個裁判長會唔會宣佈第二回合邊個贏嘅分數？第三回合啊！咁啊睇下蒙古嘅選手仲係好主動喎。係啦，咁我哋由於啱啱就冇聽到裁判長宣佈嘅，咁所以就第二個回合邊個領先係唔知。咁但係葉維持都應該知道啦，自己嘅分數咧就係落後緊嘅。葉維持打得幾好啊！即係完全啊！你睇隨腳有體力，冇體力都打。咁但係安拉巴夏就都幾穩陣啊，步步進逼啊，咁逼埋去啊，咁啊同埋即係睇嚟葉維持嗰啲進攻嗰啲組合咧就唔係好傷害到啊安拉巴夏，所以安拉巴夏就捱住咁樣搏上去，咁跟住咧，你睇下而家嗱一路都逼住葉維持嚟打㗎。安克巴馬就係坦克車咁啊！我衝埋嚟，總之我唔褪㗎啦，一定要同你打。係啊，有佢直撐，係啦，個體能都好好啊。咁啊葉維持啦，嗱一路都有啲直撐啦，想保持翻距離咁，但係都拱唔開安克巴馬。係個體力嘅問題啫，最主要嘅問題都係。係啊，如果攬多幾攬嘅，佢會體能會下降得更加快㗎。嗱，安克巴曼就唔同啦，即係嗱，係咪坦克車一路衝過都未停過？係啊，可能即係佢又本身又後生啲啦，體能又好啲啦，身形又好啲啦，呢啲真係攞晒着數啊！係啦。但係睇到嗰個技術上嘅組合咧，就係葉維持啊，就多啲花款嘅。多花款啲嘅拳腳失爭都有。係啊，同埋嗰啲爭係打得清脆過上年我哋見到佢嘅。睇下而家拍失邊個功夫好做得好啲啦。都係差唔多嘅啫嘛，動作一慢咧，權正係將兩個分開咗。暫時啊，權正係暫停咗啊，自己指住先。因為可能咧，跟住中得個爭多啊，我懷疑買。係啦，哎呀，係啊，我哋都見到啦，爆晒啊，係啊，爆咗好多血出嚟啊。小意思。所以而家比賽需要暫停嘅。嚇，咁啊一般咧比賽咧。即係被流血，應該唔係太過分咧，都俾你繼續嘅，因為其實又唔係話
梗會中傳㗎啦，係咪？係啊，好難避。係啊，因為你中你就會流鼻血。你爭擊啊，呢啲多數都會係啊，都會造成一啲傷害嘅。如果唔係太大嘅傷害咧，咁我估就會俾佢繼續嘅，因為其實安娜巴馬係領先緊嘅。係啦，咁我見到醫生話 OK 嘅，醫生第一手指公啦。哦，我諗咁所以比賽可以繼續嘅。好啦，咁啊時間剩翻分零鐘嘅啫。嗱，安娜巴馬即係嗰個坦克車嘅打法咧。係啊，坦克車就唔吞嘅。嗱，真係有好有唔好啦。即係正所謂有辣有唔辣啊。係，即係佢個決心好狠嘅。你睇嗱，啱啱仲嗌出嚟嘅直頭。係啊，但係你即係阻止唔到，你會受傷噶嘛。咁樣嘅打法。畢竟啊，葉慧慈喂，人哋都唔係豆腐嚟咯，人哋都翻咁上下噶嘛，係嘛？係啊，有兩個而家實力都好接近嘅，旗鼓相當嘅。你代表個地區比賽嘅運動員點都有個水準喺度嘅。咁啊，兩個而家抱前嘅時候動作收慢咗，你拳正係將兩個分開咗噶啦。但係葉慧慈就應該趁呢個時候做多啲主動啦。又見到即係安娜巴馬受咗傷啦嘛。安娜巴馬個體力好啊嘛，你一擁埋嚟，你冇有望中啦，望中即係冇體力咯。我哋之前都擔心過葉慧慈嘅體能㗎啦。唉，你睇安娜巴馬啊，越傷越狠。係啊，即係佢嚇個決心夠。係啊，佢雖然係血流披面啊，但係你真係失啊咁上，越打越有啊。好啦，比賽結束咗㗎啦，我哋要等裁判長去宣佈呢場比賽嘅勝負啦。比賽結束。好，咁啊留待我哋嘅裁判長宣佈賽果。咁亦都麻煩兩位選手去到台嘅中央。好啦，咁而家啱啱剛呢。比賽就完咗啦，咁等待緊裁判長宣佈嗰個賽果。咁其實雙方都打得好嘅，雖然第一場啊，但係打得都精彩嘅。好啦，咁權正啱啱將分子收翻嚟啦，咁我睇睇個賽果先嚇。好，睇下邊個入到決賽啦，嗬？呢場比賽嘅結果係有分歧嘅。一位俾紅方，兩位俾藍方，藍方勝。The winner is in the blue corner by split decision。咁恭喜晒嚟自中環，我恭喜晒嚟。